我哋今日喺波士頓，我嘅木茶入邊有汽水，都有檸檬。我嘅木茶入邊有奶同埋 vanilla。Are you sure? Yeah, yeah. 飲你。好。而家喺呢個食材就中國長城招牌金湯，唔係金湯，雞湯，佢叫做金湯。呢個係咩嚟㗎？魚片，粉紅色飯。我哋而家喺公園係睇下風景，有好多人唔係沙灘，曬太陽人，皮膚太乾又太白。你食緊咩嘢？唔識講。再見。